嗱，就係呢啲咁細隻嘅蟲仔，咁大家睇到啦，佢哋活動嘅形式咧就類似螞蟻，但因為實在太細，亦都捉唔住啊，咁想慢慢撚佢好難咯。咁唯有當係蟻啦，同埋佢哋數量幾多喎都，少少嘢食啊，或者我刨啲死皮啫，叫碧生死皮，哇，好快嚟噶啦，要食呢啲。咁佢仲有個特性咧，就係佢哋唔係好識或者唔想啦，爬啲垂直嘅面嘅。咁同佢就唔會好似螞蟻話一滴羅漢咁樣過水過河，冇喎佢哋。但係犀利做咩咧？當佢而家咁樣一堆喺度，哇！呢堆唔知喺咪度，幾恐怖。我可以用啲冇開稀嘅漂流水淋落去，冇事喎。佢哋好生猛咁走嚟走去。咁當然佢係走咗幾耐我唔知啊，冇理由唔係即刻起效㗎。佢掹大啲就得喎。咁大家注意睇下啦，哇！同埋近依輪就發現嘢好恐怖嘅，呢種蟻一路就同佢其實識佢哋好耐啦，知住咗咯。但係以前咧，通常佢哋都好少會爬上人身上嘅。咁但係咧，我近呢兩個禮拜發現佢哋咧，不但止爬上嗰度，仲爬上嗰隻腳個傷口嗰度，即係傷口位。啊！佢嚇死喎！真係俾你入咗傷口度死得。啊！狼死得你啊！啊，多到都好，而家引晒入嚟先，陣間就一鑊焗住佢哋。